3, 2, 1, go! 今日係第3日，我哋食早餐，食完早餐就去環球影城啦。而家喺麥當勞食呢個McGriddle，好多人啊！出咗閘啦，而家要湧入去啦又。好好天啊！今日而家10點幾，但係都係好多人入去啦，真係超級好天，正啦！而家準備入場，嚟到啦嚟到啦，入到場啦！入場嘅時間其實我哋好似都用咗幾分鐘入場咋，又唔使排隊，又唔使 check 袋，安檢係啊，超級快啦，同埋而家 OK 啊，唔算多人啊。我同余生第一個 game 係呢個旋轉木馬，芝麻街嘅旋轉木馬。好啦，去揀馬仔啊！鴕鳥。你唔要熊貓啊？定要熊貓？我應該坐呢個兔仔啊！你話咪得咯？你嗰個係拍片。都拍啊！大喎。好得意啊！離開咗一個天真爛漫嘅區域，而家又繼續去啦。我哋嘅目標係 Mario。Let's go！ 我哋嚟到啦，終於排到隊入嚟啦，嚟到 Mario 世界啦。我哋呢度好靚，好卡通啊，真係好卡通。周圍睇下先。有呢一個問號啊！哦，都幾多 game 玩，所以你要買一隻手錶咯，你先有得玩呢啲儲分。好嘢好玩。睇下呢個，睇下佢係點嘅。哦，咁佢係要點啊？呢粒菇係要點啊？冇影結果。有分啊！哦，佢玩睇下咁樣玩嘅話，成日喺度嘔都得啦。係啊，佢就係要嗰隻手錶仔啊，就係愛嚟儲分啊，所以你要有嗰一隻，你先有得玩 game。佢公有間邊度啊？哦，即係兜個圈咁嘅。係啊，使唔使兜啊？兜啊！
又嚟呢個啦，睇下細佬仔點玩先。喂，你係咪要呢啲顏色啊？你食人花，嗰粒菇菇喺上面。排唔排啊？排唔知排幾耐咧？90分鐘，都1個鐘喎。Mario， 好啊，落一層睇下有啲咩先，因為呢個等90分鐘真係太長啦。落唔落去啊？定係呢度影翻過去咧？哇！佢呢個設計好好喎。哇！好正啊！呢個 view。呢個位正唔正？正啦，可以影翻對面城堡啊嘛。好，影張相先。邊個好啲？哇，好難講啊，差唔多啊，我會覺得。好多玩具啊，揀咗呢隻啊。呢個同 Mario 一齊。好霸氣啊！真係掙扎緊要呢個定係要其他好？開頭係想要呢個啊，呢個2選1，但係揀嚟揀去都係想要呢個多啲。獎杯都想要嘅，但係有矛盾。呢個呢就有大細碼，大碼同細碼。但我覺得大嘅靚啲咯，大嘅霸氣啲。唉，反正我要呢個啦，唔掙扎啦。喂，子啊，你要咩啊？你變咗啊？係啊，呢個可以俾多啲人都得啊嘛。呢個烤滅啊咁。貴嘢啦，但係你除翻都冇一嚿咁貴。我除翻佢幾嚿水一個咯。幾百yen一個。影影星星啊！我哋未影。過去睇下。買單先，買單先。買咗單又行翻轉頭，唔行啦。喂，你睇下，呢啲佢全部都係一個 size 冇大嘢，但係龍龜有啊。貴啊，呢個1300。係啊，呢個1300啊，但係呢個可愛啊。借埋佢啦。一個夠啦，滿足一下咋。哇！好靚啊！好理智啊！付出啊，喺呢個公園第一張嘅單啊，就係龍龜啊，開啊！Yes，哇！哦，咁要唔要啊？small 嘅咯 ，yes。唔錯啦，冇錯，舊水一個半鐘你啦，我破咗戒啊！哇，仲有入邊嘅喎，嚟到呢度啦，行入去啦。呢個又係商店，兜翻出嚟先啦。喂，呢個係香蕉喎，蕉樹嗰個喎。不過入邊仲好大喎。
咁都好，佢有啲凳仔俾人坐下。喂，好大啊！原來，喂，仲有個馬騮山啊喺嗰度。喂喂喂，馬騮喺嗰度啊！呢個可唔可以排啊？呢個都係啦，唉，想同星星王影相啊！自家要，可能過去睇下，專係買馬騮喎呢個。喂，係啊！好彩你頭先冇買咁多嘢咋。有大中細啊，但係呢個係有霸氣啲咯。上面呢個簡直係靚 can 啊！呢個係 boss 啊，boss 啊，2600嘅 boss hello， 喂，卡哇伊一人一個，一 set 啊嘛，我咪要細隻，你咪要大隻。你要大隻啊！呢個係咩咧？咁一個皮套3 set 啊！睇下呢個 set 係幾錢？1800。屌唔屌？但係呢啲夾，你會唔會喺入邊？你又有中意其他㗎？我覺得你阿媽要綠色，你要黃色、但係你又未必啱紅色嘛。紅色，睇下邊個啱紅色咯。睇陣都行出嚟㗎啦。好，兜個圈先。頭先買得唔錯嘅。係啊，好彩忍手咋。嚟啦！可唔可以幫我影佢啊？哇！攬住佢啊！猴子城堡，好誇張啊！要等咁耐。電哦，即係呢個就係玩呢個啫，即係係啦，玩 game 嘅，但係就出翻嚟咯。係咯，咁即係冇咯喎，係咯，限完。先。哦，呢個唔怪之咁多人排啦。激烈嘅。哦，嚟啦！係84分鐘，玩3分鐘。我諗3分鐘都冇啊。你話仲好玩啊 OK。我呢度行完啦，買好啦，好啊。消費下。你而家想買咩？哦，大猩猩啦，嚟啦！第二張單啊，余生就決定要呢個猴子。睇下佢。多謝晒，去揾啲冇現金俾嘅先。並んだ時間に対してめっちゃ短いですよね。そうなんですよね。Thank you so much. Thank you for you. Don't stop. Thank you so much. Have a nice day. 拜拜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睇下佢整隻猴子俾你。猴子俾你，幫我拗多啲錢翻嚟。多謝你啊！靠你咯！離場啦，而家有錯，係影相啊，唔係 show 啊。全部科工係。都好得意嘅大媽女。啊，可愛啊！係啊，我諗住去進河屋先買啊。
係呢度叫真興加勁仔咧。咁一定啦。而家我有 Visa，係咯，我嘅 Visa 第二次用得着就係買隻猴係好子。嘅。嚟到外國係咯，你翻大陸嗰啲都係全部都係銀聯，好可愛啊！呢度所有嘢都，但係好肚餓啊！係啊，我哋喺度有冇2個鐘啊？咁呢度冇，你呢隻哈利波特都起碼個半鐘起啦，6點但係我其實想揾 Minion 先咯。好喎，好啊，離場啦！嚟到啦 Minions 嘅公園。好歡樂啊！ちょっと待ってな。我又去商店睇下先，因為好多人都中意 Minions 啊，睇下要買啲咩手信返去先。呢個係我嘅首選，呢個1200英，呢個都靚啊！要揾翻腦帶先，睇下佢去咗邊。哦，佢問緊佢妹妹要啲咩啊？應該好啦，咁我就繼續拍片啦，等佢睇下先，慢慢睇。哇！呢個好可愛啊，cushion 好可愛啊！呢個好腍啊！呢個咧？但你而家要，即係你都放緊落去睇嘅喎。呢個頭箍搞笑。都好可愛啊！去旅行孭喺前面幾好啊！呢個其實都出發啦！而家又因為我哋又去翻哈利波特啦。係識唔識行？但係呢度有周圍都有好多恐龍，要小心。我哋而家又行返去哈利波特園區啦，因為頭先揾 Mario 嘅時候行錯咗路，去咗哈利波特嗰邊，所以我哋又約咗時間喎，所以都係行返轉頭去咗 Mario 嗰邊先。而家再深入去哈利波特嗰邊慢慢玩啦。今日嘅天氣真係好正，唔太曬啦，同埋又唔會太凍，人流又唔算太多喎。今日嘅天氣真係好好，大家睇片嘅同時記得訂閱、點讚同埋分享我哋嘅頻道啊！多謝你哋。50週年嘅威力，都難敵我對哈利波特嘅熱情啊！
咁嚴重。進軍我哋最後一集 Harry Potter。我哋最後一集 Harry Potter 又再進發啦！行入去哈利波特，我都係曾經嘅忠粉嚟啊，中意咗幾廿年噶啦。禁忌森林啊，而家行緊，經過呢個禁忌森林就係博格華茲啊。但係今次哈利波特固然重要，但係更加重要嘅係 Mario 啊！準備去探險啦！聽唔聽到啲配樂都係哈利波特嘅音樂？一聽到音樂就知啦！哇，睇下幾多學員、幾多學生喺度。嗰部車啊！嗰部車啊！你我唔去嗰部車啊！呢邊呢個場景啊，逐個場景出嚟啦，到啦！入到哈利波特園區，我已經忘記自我啦，所以就係掛住周圍影相啦、玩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用呢幾張相嚟作今集嘅結尾啦。好啦，今次嘅分享到呢度啦，嚟緊我哋仲會去好多地方，記得點讚同分享我哋嘅頻道啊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